呢度係嘛？我睇睇，對唔對㗎？哦，呢個有料到啊！呢個有料到啊！呢個攞支香腸嚟供一供嚟先得啊！點解平嘅？哦，成包物件嚟真係。你喺度轉。哦，喂，靚！哎呦！我以為蛇喎，嚇死我啦！你近距離照佢啊！對我喎，點敢啊！咬我冇咯，冇喐聲，冇喐聲，你唔理佢冇收起嚟。死啦！怕唔怕？對得對一招嘅啫。真啊！手機相機嚟㗎，點你都經典嘅時刻啊！楊伯，如果唔俾香薰，佢走唔走㗎？佢唔會走開咯。哦。喂，眼，依家落都唔會對啦，哦咁唔會對㗎啦咩？而家冇咁浪㗎啦。我第一次啫喎，你第一次喎？唔係嘛？你都有跟由佢跟到大都第一次。你冇飲酒嘅，飲杯酒嘅。揾個好嘅地方，向陽嘅地方，即係向南嘅地方。俾1000蚊請人哋嚟，人哋都唔嚟啊！講到。嚟真係。你喺度轉。哦，喂，靚！哎呦！我以為蛇喎，嚇死我啦！呢度係嘛？我睇睇，對唔對㗎？哦，呢個有料到啊！呢個有料到啊！呢個攞支香腸嚟供一供嚟先得啊！點解平嘅？哦，成包物件。楊伯，如果唔俾香薰，佢走唔走㗎？佢唔會走開咯。哦。你近距離照佢啊！對我喎，點敢啊！咬我冇咯，冇喐聲，冇喐聲，你唔理佢冇收起嚟。死啦！怕唔怕？對得對一招嘅啫。真啊！手機相機嚟㗎，點你都經典嘅時刻啊！喂，眼，依家落都唔會對啦，哦咁唔會對㗎啦咩？而家冇咁浪㗎啦。